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屯門小八。咁今日咧就想帶大家嚟屯門睇下一啲韓國嘅美食噶。咁呢區嘅韓國美食咧就唔多嘅，都有2-3間左右咧。先介紹一下呢一間超市啊，叫 New World Mart。喺錦匯坊地下鋪嘅，都開咗好幾年噶啦。佢賣嘅食品咧，全部都係嚟自韓國嘅。本區嘅街坊應該都好熟悉噶啦。見到佢嘅貨架咧，都有好多都係嚟自韓國嘅食品嘅。呢啲韓國嘅飲品啦，有年糕啦，有啲湯包，呢啲韓國嘅牛肉啊，仲有啲嘅零食。有啲韓式嘅餃子啦，調味料，盒仔茶包，洗頭水、沐浴露啊咁。屯門市廣場呢一邊呢，就有另外一間嘅韓式甜品店叫 Terrace in Seaside。聽個名呢，就已經覺得好浪漫咧。睇埋佢啲甜品嘅設計呢，就仲 sweet。佢主要嘅甜品呢，都係以窩夫啊、沙律為主嘅。佢有其他嘅冰沙啊、果汁同埋咖啡飲品嘅。最後咧去到 V City 呢邊啊，就另外一間嘅韓國餐廳叫韓真啊。位於 V City 1樓 Food Court 嗰段。佢最主要咧都係提供一啲韓式嘅石鍋飯啦，同埋炸雞咁樣嘅。今日就介紹到嚟呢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嘅朋友咧，就歡迎你哋將佢 share 出去啦，同埋俾翻個 like 我啦。多謝晒。